去小軍鋪嘅路線，華強北站落車 E2 出口，沿住扶手電梯直上，見到指示牌 E2 出口華強北轉左，沿路靠左行，都係靠左搭扶手電梯上路面。上到路面見到 E2 出口之後就轉右直行，1分鐘到就到㗎喇。華強北落車大約都係3-4分鐘到，非常方便。跟住就會見到賽格通訊市場經濟大廈，千祈唔好去錯喎，係經濟大廈喎。就沿住左手邊行入去，第4間鋪位 D01號鋪智能穿戴，呢度有好多間智能穿戴，唔好搞錯喎，小軍鋪係 D01號鋪喎。Hello， 小小 Yoyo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係網友大家好啊。係。近排因為假期比較多啊，產品咧就比較爭少少。但係一有賣點咧就即刻嚟啦，咁啊事不宜遲啦。台面咧見到有電話嚟喎，應該。Motorola 呢部手機。有牌子嘅喎。係有牌子嘅 Motorola， 大家都好熟悉呢個牌子㗎啦，係聯想旗下嘅一個分牌子。係老牌子啊，呢個係。係大牌子嚟，仲最近咧，如果你感覺你個手機啊麻麻地啊，想換個新個手機啊，但係你如果唔需要用到咁多功能，只係打下電話睇下 YouTube 啊，覆下 WhatsApp 嗰啲啊，你就可以買呢個 Motorola 呢部手機。呢啲一定有信心嘅保證啦，老牌子嚟嘅。有牌子佢個質量一定係好好嘅。係。仲佢係可以插 SIM 卡㗎嘛？你擺咗 SIM 卡之後咧，你攞出街就可以打到電話，覆埋 WhatsApp 嗰啲。買呢部機咧，你可以當一個工作機用。好多人係中意把工作加嗰啲人咧，同自己嗰啲朋友啊分開加2個 WhatsApp 嘛，唔想係同一個 WhatsApp。呢樣嘅嘢你就可以把呢部機當做一個工作機，加你工作嗰啲朋友啊，工作嗰啲同事啊，係呢個就可以加到 WhatsApp 嗰啲嘢嘛，擺一張 SIM 卡就 OK。呢個係 Motorola 個牌子，佢係5G 嘅，佢插到5G 卡。係5G，仲佢個質感都幾好，最重要好輕。好輕，哇 OK 喎。係當工作機用嘅話，你應該可以帶2部機出街嘛。你如果 OK 喎，個重量 OK 啊。太重嘅話揸住都唔方便，呢個係好輕，好冇乜負擔咁喎，袋住下。仲去到薄身啲咯，所以你揸住係嗰個手感啱啱好嘅。個螢幕又夠大啦，係螢幕夠大。Motorola 佢個畫質係非常之好。仲佢嗰個 wing 數係快啲嘅，係你睇，係好流暢。我哋都可以睇下佢個色填 Motorola， 你睇係5G 嘅，插到5G 卡係，然後 wing 數係8+8，係本身係8 G wing， 但係你可以擴充到再加8，就16 G wing 咯，快好多係。佢個儲存咧係128 G， 128都可以夠用喎，夠用。如果你128唔夠用到佢插 SD 卡都可以，一樣可以擴充插張卡落去。係，一般你當工作機用都夠用嘅。128應該都 OK 嘅。如果嫌唔夠啊，插張卡落去咯。係啊，仲可以係雙卡雙待，你可以插2張 SIM 卡嘅，你睇。哦，SIM 卡可以擺2張喎。擺2張，你就可以用到幾個 WhatsApp 都 OK 嘅。夠晒用咯喎。係啊，一樣都係國際版，你睇都有埋呢啲 Google 啊、YouTube 啊都係有嘅。所以你翻咗香港啊或者其他國家用都係冇問題嘅，一定可以用到。國際版 OK 啦，係啊，夠用啦。可以睇下佢個影相。咦？好清晰好啲，美顏都有嘅，你都可以自己揀，係。OK 啊，畫質都 OK 啊。或者你睇呢啲文字都好清晰。假象度都可以啊。係，好清晰嘅。係個畫面又夠大，哇，睇落好舒服。好舒服呢個。佢最主要係5G 係行得快啲。而家冇5G 就搞唔掂啦。係時代進步啊。用呢啲咧，一用到佢裝埋嗰啲開心 S 咯，睇埋電影啊、劇集啊都 OK。你哋幫佢裝埋嘅？可以幫你裝好嘅。咁啊冇得頂啦。係啊係啊。仲呢個多咗一個功能，呢個 Apps 互聯。互聯喎。係就係，比如你本身屋企，因為最近咪好多人買咗個聯想平板咩？係啊係啊。係啊，你就可以同你個聯想平板啊、手機互通係，佢傳嗰啲資料啊或者圖片啊都可以直接傳到，就唔使你再去下載另外一個 Apps 嘛。幾好喎，呢個功能方便好多。因為好多人問過我哋點樣把嗰啲資源傳過去，所以用呢個 Apps 就 OK 啦。你就唔使再登錄。係啊，呢部手機嗰個芯片咧係高通曉靈695核心嘅。靚啲㗎？係，嗰個芯片快好多，係。快好多。所以佢運行個過程會快啲。
係仲可以多咗一個功能，同其他手機唔一樣。係你睇呢間我係有兩個 WhatsApp，係喎，係好多有兩個手機微信我呢度啊係，兩個微信係啊好多人都係得一個微信或者一個 WhatsApp 啊，就唔可以下載兩個嘛。啊我呢部機係可以下載兩個微信啊，兩個 WhatsApp 啊，兩個小紅書啊，都 OK 嘅。點解可以下載到兩個嘅咧？呢部機可以複製多一個微信，哦，咁就係佢嘅特色嚟㗎啦。係啊，佢特別嘅一個點，所以呢樣你就可以有兩個微信號啊。咁好方便喎。係啊有兩個，一個辦公，一個私人，係啊係啊，係啊所以 WhatsApp 都 OK 嘅，唔止微信，WhatsApp 啊嗰啲都 OK。即係所有都係可以咁樣做嘅。係啊，可以有兩個帳號嘅，係即係唔使麻煩，佢已經係有埋呢個系統喺度㗎啦。係就好簡單嘅，你下載完就會有呢個功能。係，咁啊有個基本有個學送啦，係有送到呢個保護圖，啊，同埋有個見有兩隻顏色喎。呢個藍色都好好啊，睇。淺藍啦，同埋呢隻大佬啦，黑色啦，係呢個都 OK 㗎。咁個盒啦，同埋我見到有合格證書喎。係有嘅，都係正牌係啊，嘅。就係堅嘢嚟喎，即係唔係話啲冒牌啊？呢啲有絕對有信心保證，有3C 嘅喎，嗰種機啊，係啊，所以 OK 喎。咁賣幾錢咧？呢個 Motorola 5G 手機賣緊呢個價錢3條9喎，係長999蚊。性價比都比較高啲嘅。 OK 啊，如果想揾部機做後備，甚至乎做主機，呢啲都可以㗎。佢係有晒牌子，係正貨嚟㗎。有興趣就直接上嚟了解下啦，買翻部啦。見到面前眼鏡咁喎，哇，有幾隻三個顏色，顏色，非常夏天嗰個顏色，應該唔係簡單嘅眼鏡嚟㗎啦。好多功能嘅啊。呢個係佢換鏡片嘅 AI 眼鏡， AI 眼鏡可以咦影相啊、錄影啊，或者係聽歌、打電話、錄音哇，AI 翻譯。哇，好強咁喎！你講到啊，你睇佢都係有鏡頭嘅，係就係你平時如果搭車開車嗰時候咧，你要聽下電話，你唔使攞手機嘛，你直接撳一下呢個，即刻可以聽到電話。有兩個鏡頭喎，係咪？係有兩個雙鏡頭。係一個係鏡頭，一個係嗰個有個做燈嗰個功能，燈啊，係燈嗰個功能，哦所以可以做你聽電話都 OK 嘅，你就唔使攞手機聽，直接用呢個聽電話。或者你呢間夏天嘛，嗰個太陽太大啦，係佢都佢換咗鏡片，哦呢個太陽眼鏡係跟埋落嘅太陽眼鏡。係呢個就防藍光，哦，係哇！呢隻好煙你可以揀兩個都有。咦，OK 喎，咁樣好好喎。有時候行街咧，你就唔使用耳機嘛，戴耳機有時候可能唔舒服，你直接用呢個聽歌都個 OK。喇叭喺邊度出嚟啊？而家喇叭係呢個地方，有冇睇呢個地係哦，係就可以聽到，應該都 OK 喎，個音質都唔錯即係好近隻耳㗎嘛。係有聽過。嚇呢間已經係播緊啦，有歌啦，係仲如果聽歌咧，你行街啊，有時候行到有些地方，你撳下呢個有好多好睇嗰啲嘢啊，嗰啲景啊，你撳一下呢個，即刻可以影相，撳兩下即刻可以錄 video 啊都 OK。哦，一下就影相，兩下錄片。係，或者你呢間睇到呢部手機啊，你唔識佢啊，你撳一下問佢個 AI 呢個係咩嘢啊，佢即刻都會答你。哇，係，佢會同你講呢個係咩手機啊，呢個係咩嘢啊，勁喎！仲可以跟住佢即刻答到你啊！個軟件睇到。哦，個軟件，哦， AI 嗰啲咦，OK 喎，好睇嘅呢個 OK 啊呢，OK 啊，個顏色都好白睇，色好搶眼啊！係影相嗰個畫質都唔錯，可以俾大家睇下我哋之前影過啲嘢。好啊呢個 Apps 都可以睇翻，呢個係我哋之前影過啲圖片啊，你睇呢個係咦，都清晰喎，係都好清晰嘅，撳一下就影相喎，係撳一下影相，撳兩下就有 video，呢個係我哋之前影過個 video，神不知鬼不覺咁啊影咗喎，啊，係錄音都 OK 哦。嚇，哦係 OK 喎，錄音如果仲有錄音，哇，好好喎，仲你錄緊呢啲嘢咧，全部都可以即刻傳到你個手機裏邊，你睇即刻保存，就可以傳到你個咁即係手機個只需要裝個 app 落去個手機度，裝個 app 都好方便啦，係啊，好方便嘅。係好方便喎。仲你睇呢個地方係有呢啲 AI，呢個係我之前問佢，我哦，面前跟住佢就答咗呢啲問題出嚟。係你睇我影咗咁多嘢，佢都知道有咩電動牙刷啊、風筒啊，佢都知道。幾好啊，唔錯啊。仲可以聽歌咧，多咗一個功能，呢個係佢觸碰嘅，你話前邊係大細聲，哦你唔使攞手機嘅好係先進喎觸摸。哇，好好喎。係嚇，暫停啊、下一數啊、上一數啊都 OK。聽電話撳一下，即刻可以聽到。哦，即係呢度有兩個掣喎，紅色就係影相同埋拍攝，係
後邊呢個咧就係 AI。哦，你比如你長撳住啊，你問佢呢個係我面前呢個人係邊個啊？佢會同你講呢個係 Yoyo， 係。咁如果聽電話咧，聽電話響啦，電話響咗，你撳呢個紅色，哦紅色，係咁佢就喺個喇叭度出聲啦。係啊，出聲，仲你講嘢佢都可以收聲嘅。咦哇，好係咪好掂方便喎，係啊。仲你如果同我一樣本身有眼鏡係咯嘅，你可以換嗰啲有度數嗰啲眼鏡咯，你自己突然間換。撳一撳個病咁啊，可以聽電話，係啊跟住又可以神不知鬼不覺同影一個錄影啊、影相啊，咁幾好喎，唔錯喎。有3隻顏色我見埋，係白色、黑色、藍色，藍色，同埋送埋兩片嗰個同埋兩個太陽眼鏡係啊，角鏡片，係點賣咧？呢款呢款係買間240蚊， 240蚊魚，唔係係貴喎。佢換鏡片嘅 AI 眼鏡，又有兩個鏡片啦，咁啊 AI 眼鏡仲有咁多功能，鏡頭都有係。係咁有興趣又亦都可以上嚟試清楚啦，睇下點樣影相，點樣錄影，點樣聽電話，了解清楚就買翻去啦。平板喎，有好多款喎，係係逐一講解下啦。呢啲聯想平板，相信大家之前都好熟悉啦。呢間係新出咗呢款，新嘅呢款係呢個比其他嗰啲咧多咗一個功能，插卡功能。係幾寸啊？呢款呢個係11寸嘅， 11寸係係最主要係插卡，因為之前好多人講過個聯想冇都係 WiFi 版嘛，冇得插 SIM 卡，係，但係有些人屋裏係冇 WiFi 嘅。係或者係佢暫時過嚟深圳做一段時間咧，佢唔想嘥錢去一個 WiFi 嘛，佢就佢買咗一個插卡版個平板。但係插卡版咧之前聯想冇嘛，大家都唔相信其他牌子，去講就係要等聯想呢個牌子。係啊，係啊，所以我哋專登揾咗呢款插卡版嘅聯想平板。聯想係有信心保證嘅。係啊，聯想大牌子啲，係，所以佢個質感啊，佢個音效啊、畫質啊都會好好多嘛。軟件都會好好多。係，仲呢個最主要係11寸， 11寸係呢個 size 好方便咧，啦，你攞出街都係啱啱好嘅，啱晒啦。係代出代入啊，好方便啦。係擺背碌都啱啱好咯。係係同佢拎 logo 你都可以睇到，係，仲佢都一樣係有4個喇叭，有杜比音效都係有嘅。係。所以你睇電影嗰時候咧，聽嗰個音會更舒服啲。佢睇下佢個畫質都係清晰同比較快啲咯。都好，哇，好順喎。係，又係秒撥個秒去喎。好多人都比較注意佢個芯片咯。我哋可以俾大家睇下係嗰個 CPU，呢個聯想嗰個 CPU 係高通驍龍680，係680，係同佢個 Win 數係6+128G嘅， 6+128。係。 OK。但係佢都可以雙卡雙待，都係插 SIM 卡、SD 卡都冇問題嘅。雙卡同埋WiFi 一樣得㗎啦。 WiFi 一樣基本㗎得，啦係一樣可以嘅。你睇呢個行緊WiFi 啊，或者係 SIM 雙卡，卡係咦幾喎 OK 喎。仲呢個同之前一樣嘛，都係國際版有埋 YouTube 啊、Google Play 啊，都係有。哇，啲色都好靚喎。係色都好咧。係啊係啊。就一樣佢有嗰啲圖屏啊，圖屏個電視機都睇啊，都 OK 啊。插咗 SIM 卡之後，你要 share 個 WiFi 俾其他人用都 OK 嘅。咁呢部係11寸嘅，係11寸，仲一樣可以裝好嗰啲虛心 S。又係店鋪裝晒㗎啦。店鋪裝好晒嘅， OK 就嗰啲咩睇電影劇集 Netflix N 加 D 加，或者係睇波啊、卡拉 OK 啊都有。因為好多人有時候我可以展示一下俾大家睇下，可以睇到咩嘢。比如睇電影劇集呢個劇集嘅電影劇集有 Netflix N 加都有，係仲唔止大陸、香港啊，嗰啲韓國、美國、日本嗰啲全部都有。呢啲全部店鋪同你搞掂晒㗎啦，你係一買翻去就可以用㗎啦。最主要佢係會自己 update，你睇最新嗰啲戲啊，比如大陸呢間最新嗰啲戲，佢都可以睇到係完全唔。使收費嘅。完全唔使收費，係唔使年費嘅，唔使講你1年之後要交幾多錢㗎，一啲唔使，一年終身免費。終身免費，係係 OK。呢個係睇電影劇集 N 加都有，仲有好多人都中意睇波嘛，呢個係。都可以睇埋呢啲波啊都有。係，哦，咦？你中意邊一場啊？即係你幫我裝嗰個軟件有埋㗎啦。有賣㗎啦，咦唔使收錢嘅，係都係有裝埋呢啲 OK 喎 Apps，好喎卡拉 OK 啊，你中意唱歌啊都係有嘅呢啲。係你中意邊首歌啊？點一下大陸歌手啊，或者係其他國家嗰啲歌手都有。呢啲全部都係聯想嘅喎。係全部都係呢部11聯想，寸啦，係插卡版嘅11寸，呢部係12.1寸，係呢部又係11寸喎。呢個 WiFi 版，
哦，呢部係一樣雙卡版， size 係。呢部就 WiFi 版，係，所以呢個係比較出咗多咗一個插卡功能。哦，明白。呢部就12.7喎，係最大嘅呢個正喎，呢個喺屋企用好啱喎。係，咁嚇， 8300天機8300係係啊，就有唔同 size 插卡版、WiFi 版都有，你都可以自己揀你中意嘅邊一款啱你。係係咁啊，直接落嚟了解啦，係係咯，睇下邊款自己中意啦。係嚇，仲呢個聯想11寸插卡版嘅，我哋係買緊呢個價錢1280， 1280與11寸可以插卡㗎6+128，係係可以喎，係。仲如果你唔使插卡，要 WiFi 版嘅都有呢應該個，平啲喎。會平啲係哦，哇！呢部980，仲抵喎。唔超過1000蚊，佢攞到一個聯想平板撳，着過嚟嘅話，版面睇下，都係好清晰嘅。係啊，都可以啊，你可以相信聯想嗰個質量嘅，係都係幾，OK，清晰。係 OK 啊，都靚喎。係聯想嗰啲唔使擔心噶啦，係實有質素噶啦。咁呢款12.1寸係1280， 1280係與呢部，哇，隻尺都好好喎。係呢個 size 啊就大啲啲，啊，隨你喜歡啦。咁我當然最中意呢款啦，12.7啦。最大嘅啊，呢款咧就擺喺屋企就啱晒啦。係1650。係係呢款就聯想12.7寸，咁呢啲全部店鋪都會同你裝晒啲軟件落去㗎啦，係全部都可以裝好晒㗎啦，係啊，唔使睇波加錢嘅睇戲啊，全部終身免費喎，最主要係係嚇，同埋我應該係有1年保養嘅喎，有1年保養。係你呢啲都係聯想正牌㗎嘛？你可以直接個機個問題攞翻聯想關翻電嗰啲都 OK 嘅，哦，係甚至乎如果我唔想咁煩，我攞嚟換都得㗎啦可。以你攞翻我呢邊都 OK。跟住你同佢搞啲後續啦，係係啦，放心啦。咁落嚟買嘅就一定有保養，同埋有咁多軟件店鋪同佢裝埋噶啦。有興趣嘅直接落嚟了解下啦。咦，台面見到應該係支架嚟啦，係手機支架喎，唔係普通嘅手機支架，又唔係普通喎。可以磁石充電嘅車載支架。哦，係呢個地方可以磁石充電，你只需要把手機擺翻上去，即刻吸到，哦係充到哦充緊，好實淨喎，係見啊個磁力都好夠喎。磁力好實嘅，你睇啊我喐都唔會跌，所以你行車個過程咧，你都唔怕佢跌咗嘅。係因為之前好多支架都係冇得呢個磁石充埋，得一個支架，係所以呢家係多咗一個磁石，你直接哦仲可以吸住。充電喎。係充緊啦，嗯你睇呢個即刻充到。呢個係有牌子嘅，呢個相信大家都好熟悉呢個牌子啦，買咗好多嗰個充電寶啊、牙刷都係呢個牌子嘅，係。所以佢個做工啊、材質啊都唔錯，佢個做工都好精可以實，調校角度啊、高可以低啦，係甚至乎喺屋企用都啱嘅喎。係，啊仲佢係金屬材質嘅，係所以佢比較穩陣啲咯，同比較好睇啲，我覺得好 OK 睇啊，幾好好多。啊！係，仲最好嘅一個點係佢下邊係都係磁石嘅，就你擺車裏邊咧，你吸玻璃，你睇啊都係磁石。係你擰一下，哦，即刻吸到，攞唔出嚟啦。哇！攞唔到，真哇係你好大力都哇掹唔出勁啊勁啊嚟，你要掹出嚟一定要擰一下先佢掹到。堅嘢嚟喎。係，所以你擺車裏邊咧，吸你個車窗嗰啲玻璃啊，一定冇問題嘅。係係要吸得好穩陣啊！你開再快你都唔怕佢跌咗。如果唔中意吸玻璃，你要吸嗰啲皮嗰啲，去到佢有送埋呢個，你做佢黐嗰啲皮嗰啲，呢樣你吸咗呢個上邊都一樣 O K 嘅。哦，點樣調急都 O K。主要好用係可以充電啊嘛。係佢充電，所以你行車嗰時候咧，你充行電啊，一邊都佢用到，唔怕佢冇電，方便啲，都好睇。呢個顏色都好好睇嘅。應該唔係好貴喎。呢個唔會好貴，呢個係88蚊， 88蚊，係磁石充電。超勁磁石，係同埋亦都可以充埋電嘅。吸得到好穩陣嘅係車載支架，有興趣就上嚟買翻個啦。滅蚊嚇星喎，夏天到啦，係係咪？每家人屋企都要擺呢啲啦。要啊。要啊，有好多蚊係咪？係啊，好多啊，我屋企都有啊，係好鬼煩啊。有兩隻款可以俾大家揀嘅。呢係只係有埋智能嗰啲功能啊，智能係點樣智能化啊？佢係有埋嗰個智能控制關控光控，即係你而家係全部開咗燈啦，你未瞓覺咧，佢就唔會工作。哦，之後你夜晚翻屋唔係熄咗燈啊？係瞓覺熄咗燈，佢會自動開始工作。咁搞嘢，係即係你佢感應到黑蚊蚊就會就嗯，着佢係啦，
你就唔使驚嗰啲小朋友會出到腿啊，辣親啊，或者係係諸如此類啦。所以呢只係有埋智能功能啊，哦，都係一樣，佢要吸引嗰啲蚊過嚟，你開咗嘅話，佢就係有顯示呢啲燈啦，而家係開咗。顯示呢個燈之後，嗰啲蚊會吸引過嚟，之後叮死佢啊！係電死佢係。咁點樣熄咗燈佢就運作咧？咁而家開著燈嘅喎。開咗咧，佢係有顯示呢個燈，係啊但係其實佢係冇工作嘅，佢係等你熄晒所有燈就先開始工作。哦，咁樣嘅。佢就係有埋呢個智能功能。呢款就係擺嗰度，呢款係有兩個關嘅，而家係紫色燈，紫色燈就係你夜晚熄咗燈好暗嘅時候開咗呢個燈，但係你呢個有關啲啊，呢就係你未瞓覺之前你開咗嘛，你可以擺廁所啊，擺屋企啊。即係平時有燈嘅就用呢個功能，就光啲，係啦吸引佢飛埋嚟。係啦，咁如果瞓覺熄咗燈咧，就一個微光暗暗地嘅紫外燈。係啦，用咁啊又係一樣吸引佢飛埋嚟啦，係因為你嗰陣時個環境黑，亦都唔需要用咁多電啦。咁就兩隻都係一樣會吸引嗰啲蚊過嚟，之後會叮死佢啊！邊隻好用啲啊？我覺得兩隻都 OK 啊，係啊，然後呢個多咗一個智能，但係呢個個造型我就中意啲，佢有咁樣掛係啊，嗰度，呢個就得意啲。係啊係啊，同埋佢係充電式㗎，哦，呢個呢款插哦，呢電，個插電嘅。係呢個充電式就係你出門要去露營啊嗰啲啊，出去嗰啲公園啊，比較蚊嗰啲多啲咧，你就可以帶呢部，就可以周圍帶啦，係充滿可以周圍帶電就得啦，甚至插住個尿袋啊都得。係都可以。呢個咧就要長插住電。係呢個就係一住要插住線用，擺屋企咯，係係。呢部咁就攞出街方便啲。價錢有冇分別咧價錢咧一樣價錢68蚊， ？68蚊兩款都係啊？係兩本都係。兩款都係68蚊。嗯咁啊視乎你中意啦。呢款咧就要長插住嘅。嗯，呢款咧就可以充電，就可以周圍拎去邊度都得㗎啦。係係係。去露營啊，去旅行啊，甚至乎喺房啊，喺邊啊廳啊，隨你攞啦，有電就得㗎啦。呢個就要長插住嘅。係啦，咁有蚊騷擾嘅就考慮下68蚊抵玩啊！面前應該係風扇咁喎，係咪？水風扇。水風扇，點解叫水風扇？水風扇係應該會涼啲㗎，係咪？係，係同埋有嗰啲蒸汽出嚟㗎。係啊，係，你呢度加水落去，呢度加水，之後佢就會噴嗰啲霧氣啊，水氣，啊噴出嚟。係係哦，你睇，而家呢只係新款㗎，呢只係之前嗰只。你睇，而家呢只係多咗可以搖頭嘅，開咗關，咦？搖頭功能係喎，兩邊擰喎。係，同埋出煙哇啦，哇哇哇！睇唔哇睇到啊？睇到啊，睇到啊，有煙出嘅喎。係，佢有3個模式㗎，就風速大啲啦，同埋要加水啦嗰啲，有蒸汽速，又可以即係比普通風扇涼少少嘅喎。會涼啲啦，一係啊，般。涼少少，我而家感受到好爽啊！係啊我而家但係一般你擺屋企之後，你坐嗰度嘛，你做係嗰啲電腦嗰啲啊，你可以用呢擺，係同埋你可以有嗰啲蒸汽出嚟。啊，同埋有啲有啲水氣咁樣啦，係即係係唔使咁光啦。係，就冇咁光。嚇，同埋都 OK 喎，可以涼到喎。係，同埋搖頭咯。係呢只都係有嗰啲蒸汽出嚟嘅，但係呢只就冇得搖頭，得係擺嗰度。哦，嗯，兩款都係入水嘅。係兩本都可以入水，同埋輕咯，擺嗰度，都唔會驚嗰啲會跌落嚟嗰啲。佢係充電嘅，充電啊，充電式啊，充完電可以周圍攞嘅，可以，唔使冇問長插住嘅。係唔使㗎。夏天到啦。靈活啦，咁你係啊可以周圍拎去邊度，廁所又得，邊度又得，係你睡廁所房又得，廳又得。有啲廁所係唔可以掛嗰啲風扇大風扇嘛，啊，所以你攞呢包嘢咁啱好啦。係呢兩款價錢係咪一樣嘅咧？呢部咧佢係呢個價錢68蚊，冇得搖68頭。蚊冇得搖頭嘅，係搖頭嘅話係呢個價錢， 78蚊。係有得搖頭咁。梗係買呢個抵啲啦，68蚊揸10蚊啫喎。同埋佢都可以上下嘅喎，係，如果係喎，呢個都得，都可以啊，係啊，呢個都得，都可以嘅可以喐。但係呢個好似靚啲啊，係啦，又可以搖頭，68、78買呢款啦，係啦係啦，上嚟了解下啦，有興趣啊買翻屋企啦。按摩神器喎，我應該按摩神器冇咯講錯啦，係呢款以前都有好多喎，呢啲新㗎，呢個好新啊，呢個好特別啊，好特別，係最新出嘅安鏡啊，係但係安鏡咧佢多咗咩？佢呢個可以批達。哦係啦揼啊，啊，哦哦因為哦，好多人係按完之後咧，你冇揼一下，唔係冇咩感覺舒服啲係嘛？
揼一下再放鬆一下。係佢呢個揼係再放鬆一下㗎。哦，所以佢呢只係多咗呢個功能喎。越出越深喎，呢個真係係咯，係啦，肯定要嘅啦。同埋開機，係佢有3個模式㗎。哇，你睇，而家有讀啊？係喎，嗱下邊係鏈啦，係上面係揼你個膊啦，咩？下邊係讀，哦下邊係哦，你閉下嗰就係讀，哦上面咁樣哦咁樣明白明白，哦下邊就係揼，係上面就係鏈，鏈，同埋呢度有發熱嘅喎，係有熱㗎。而家未開到熱，係叫少少試下。佢係同之前嗰啲係呢度係一樣去抓嚟㗎，但係呢個係有 pad 㗎。咦哇，你開到呢個功能應該掂喎，同埋佢呢個係主要係有個功能就係佢你按完2分鐘之後，佢先會開到嗰個突突突啊嗰個。係因為一般都係你按完之後再先呢個突突突功能啊哦，再舒服一啲，再放鬆啲。有幾多個檔啊3個， ？3個檔，呢個係第幾個檔啊？呢個係第3個啦。哦，呢個最勁嘅，嗯，唔需要咁勁嘅，我覺得係咯，但係少即係少。我中意大力。係啊係啊，哦，嗯，嗯佢係咁樣抓，哦，哇，係即係又可以揼又可以攣咯喎，嗯下邊嗰個都可以變做係慢慢推佢上去喎，係啦。咁應該幾 high 幾舒服喎。呢個真係 OK 啊！我自己有試過，啊個個都係講可以可以。然後呢個係最新款嘅，有埋呢個突突突突突，會放鬆好多。係，咁應該幾好喎。同埋有熱啊，有發熱嘅。係，同埋呢個咧，你可以拆開出去清洗啊，就係呢塊哦呢塊布去我拉攞出嚟鏈，係拉鏈我拆攞出嚟。出嚟洗，哦，同埋呢個你都可以咁樣咁樣掛住夾到後背，係，哦。你啱手都可以啊。係啊，哇！呢個都應該幾舒服喎，甚至你喺條腰下邊咁樣攣，好似市場到而家得出咗呢款先有呢個功能，其他都冇喎。哦，係啊慢慢攣佢上去上面又係咁攣佢，手揸一樣。手揸一樣嘅，係真係越嚟越好係喎。你啱手按腰都可以㗎，其 O 實。 K 喎，咁另外我見呢款咧，呢款係有咩功能啊？最新眼部，眼部，係之前都有，咁呢款又係最新㗎啦，有咩特別啊？佢特別多咗嗰啲有蒸汽啦，蒸汽，有蒸汽出嚟，係蒸汽出嚟你眼鏡呢度，咦同埋佢又去按到呢度為止，即係保濕喎，係係啊同埋按到雲精，係按到呢度，係同埋咧佢都可以睇冷熱敷哦熱敷，呢個係敷眼喎嘛？眼袋呢度，哦，咦，係就係你可能早上咧係起身腫啊，腫啊，你就去邊敷一下啦，女士好啱喎，係啊，男士都啱嘅，都啱嘅但係女士更加中意嘅，個個都啱。係，同埋佢都可以睇到出面，因為好多之前嗰啲眼布咧，佢係唔可以睇到出面嘅。呢個係可以睇到出面，係咁喎，係啊係啊，呢個係睇到出面喎。點樣睇到出邊咧？佢呢度，佢呢度有2粒，叫少少試下。咁你攞你副眼鏡攞上手睇下，啊，證明睇到啦，係啦，OK 喎，肯定睇到嘅，即係而家唔係好似盲公竹咁喎，係睇到側邊個環境喎，咁 OK 喎，真係可以睇到㗎。佢按摩咧，佢係咁樣，佢有音樂嗰啲啊，同埋有幾個模式去換。而家係冷敷，咦，一下喐緊啦，一下真係同埋嘅同埋呢度呢2粒都有嘅。 ，OK 喎，真幾舒服喎。你摸呢度好冰喎，係喎，哇，即係個眼袋係嘛？係眼袋嗰度，哇，真係凍喎。係熱敷都可以㗎，熱敷都冇問題㗎。係嗯。熱敷可能要等佢一陣間先熱啦。係啦，你睇，咁佢震下震下，咁應該舒服過喎。哇好舒服真係一下 OK。跌跌跌跌跌跌咁樣過啊。佢有幾首歌可以你自己跳㗎。係。佢呢度有震動啦，有音樂啦，同埋跳嗰啲熱敷、冷敷都有，同埋嗰啲聲控就係同你講呢個係咩模式啊，呢個係咩模式都有嘅。有幾多個檔嗰啲有冇㗎？有3個檔嘅，即係都有，有3個檔係都有呢度可以調嘅，同埋嗰啲音樂都可以調。熱敷冷敷，哇，齊晒喎。有出蒸蒸氣，係喎，又蒸氣喎。係啊，又睇到嘢喎，戴住唔會睇唔到喎。係啦周圍行都得喎。你睇電腦睇啲比較累啲啦，你可以用呢啲按摩一下都 OK 㗎啦。啊，就甚至睇到電視又得喎，喺坐喺梳化度，咦，唔錯喎，呢款嘢。邊睇電視係邊啊，按摩。唔錯啊，兩款價錢有咩分別咧？呢個就係350 蚊，係可以有鏈有揼，係兩個有多功能，嘅，唔錯啊！呢款 OK 啊，呢款係係。然後拜拜。咁啊，到呢款啊，呢款眼部啦，280蚊，咦，都41
4合1啊，大鑊我呢就真係啊係同之前嗰啲真係可以考慮下送俾阿爸、送俾阿媽，甚至乎自己屋企用。有抵玩興趣嘅嘅直接上嚟買翻部啦，送俾朋友都啱晒啊！呢兩款好似兩把槍咁，係咩嚟㗎？唔係槍，係係吹風機。哦，我以為按摩槍添又。吹風機吹風機哦，即係風筒啦。風筒。係。同唔使咩咧？唔使插線㗎喎，冇條線㗎喎。誒，哇，係喎，冇條線嘅冇條喎。線你長撳開機，你睇都 OK 到喎。 OK，嗯都 OK 嘅。都可以㗎都可以嘅，佢冇線，嗰個方便咯。係方便好多。呢只係有埋熱風啊，同埋熱風涼風，同埋涼風。係都有。 OK。同埋主要係有負離子，負離子又有。都有嘅，肯定要有嘅。有負離子，你吹嗰啲頭髮就唔會嗰啲好乾燥嗰啲啦，係順啲。係會順順啲滑啲，啲，係同埋唔會傷。係。同埋你旅行啦，肯定唔中意有嗰條線咁樣拎到同埋咁佢點樣充電㗎？黐黐。哦，去旅行之前咪插滿電先帶係出去咯。啦，你一般去旅行係幾日啦，但係你吹洗頭一般都係兩次，一次都夠啦，係嘛？你充完電你帶出門，你就唔使攞條係啊嗰啲插線嗰啲。同埋好搞嘢喎！你隨時喺街度都可以吹喎，揦塊鏡咁樣，你唔使插電喎。主要佢係你去其他國家嗰啲係181W啦，同埋220W啦。你係嗰啲風筒帶過去都唔啱用係嘛？係啊係啊係同埋啲插頭啊，同埋又唔知嗰啲英式插蘇方唔方便啊？係喺唔喺你坐嗰個範圍啊？係充一次電應該用到幾耐到啊40分鐘？40分鐘，咦？吹個頭都係10分鐘，乜都夠啦。夠啦，你吹4個人都可以。係咯，一齊屋企人都 OK 嘅。如果你真係吹到咁多個人嘅，咪再充電咯。係。咁都好方便喎。咁呢款賣緊幾錢咧？呢個240蚊，無有負離線嘅風筒，仲有埋負離子，有冷風熱風啦，基本㗎啦。係。咁都 OK 喎。你平時買個插線個風筒都係貴百幾蚊都要百幾200蚊啦。係啊，或者百呢個真係好大運㗎。咁240蚊去旅行充滿電一流啊，用到40分鐘㗎。咁有興趣或者去旅行嘅，咁啊又上嚟了解下啦。咦，呢款耳筒拍過咯喎。係啊。係有咩特別啊？同埋我都用緊喎，我都買咗一部翻去喎。我買咗一部黑色啦，幾好用啊，唔錯啊。咁而家多咗一個新嘅顏色，粉紅色。係喎，多咗個呢款喎。係，所以要靚喎。重新同大家講呢個顏色，悠悠大廈，襯得悠悠都白咗好多。我感覺呢個顏色會襯白啲。係啊係啊係喎。女仔應該都好中意呢個顏色。仲可以調校長短啦，係即係視乎你個頭型啦。係。啊，同埋都幾好㗎，我用過㗎。係，仲有些觀眾可能冇睇過呢個，所以我要重新介紹一下。呢個係 VR3款嗰個車 M6耳機，相信大家都知道係邊個牌子㗎啦。最有牌子㗎，先見到。係。有牌子㗎，係。佢呢個咧都係暖好多，舒服好多，上邊都係暖啲嘅。因為之前好多嗰啲耳機音質好啊，但係佢係重好多嘛，嗰個水果牌嗰個耳機，但呢個就輕好多，戴住係舒服好多，仲你都唔怕你戴耐啲啊，嗰個頭係好重啊，好緊啊，就佢自己調級嗰個長度都 OK 嘅。係啊。係。仲耳機最重要嘅就係佢個音質咯，相信有買過嘅都知道佢個音質幾好。OK 啊，我用緊㗎。你都用緊？係啊。係咪個音質光粗都幾好喎？你戴住即刻係聽唔到出邊嗰個聲音。我身邊嗰個完全唔知我睇緊波。係啊，我仲睇好多場波，未叉過電啊，未充過電，我有排用過。係，續航時間都可以用到差唔多8、9個鐘啦。係啊。好好啊，好啱用啊！如果驚嘈住身邊嗰個嘅，真係唔錯㗎。仲可以多咗呢個功能，可以接埋。係接埋慳位咯。接埋嘅話，你攞出街收層啊嗰啲都方便啲咯。係。佢只需要連到藍牙 WiFi 嗰啲就得㗎啦。係，連手機藍牙就 OK，咩手機都可以用到。係。仲大家如果中意呢個款式嘅話，都可以過嚟試下佢個音質。你試咗一定冇唔錯嘅。包我冇講錯啊，落嚟可以試下。咁而家呢款賣幾錢啊？呢個價錢200蚊。之前咧？之前都係200蚊。哦，200蚊抵玩啦。係，只係多咗呢個顏色。係。呢款好靚喎。粉紅色真係好好睇。好靚喎呢款。我就中意呢個顏色。如果黑色就襟啲污糟啦。
咁有興趣都上嚟試下啦，我一直用緊啊。